冇試過過到嚟英國嘗試同 GP 攞 Stilnox 或者 Xanax 呢兩隻藥，但係又受到困難呢？我係湯醫生，英國註冊嘅家庭醫生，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下呢兩隻藥。想講下呢兩隻藥物呢，就因為我開始咗呢個網上診症之後呢，就發覺唔少過咗嚟英國嘅香港人呢，都服用緊呢兩隻藥嘅。呢兩隻藥呢，喺英國呢，都係一啲受管制嘅藥物嚟嘅，即係佢哋係能夠濫用啦，同埋容易上癮嘅。第一就講下 Stilnox 先啦。嗱 Stilnox 咧其實係一個藥物嘅 brand name，一個牌子名嚟嘅。咁嗰隻藥物其實就係 Zolpidem 啦，係一種安眠藥嚟嘅。咁當然喺某種情況下咧，咁呢種安眠藥咧係都係有佢嘅用途啦。嗱，如果發生咗啲事係真係瞓唔到覺，係需要一啲藥物嘅幫助，但係咧我哋都唔會想你長期使用佢嘅，因為佢就真係好容易上癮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喺 NHS 我哋 GP 開俾你嘅時候咧，因為英國都有 Zolpidem 嘅，我哋只會開好短暫性嘅藥物俾你啦。我哋唔會將 Zolpidem 擺去我哋個重複藥物嗰度，即係 repeat prescription 嗰度嘅。咁所以食完 GP 開俾你嗰個療程之後，如果你覺得你仲需要食嘅話咧，你去要求呢個 prescription 咧，就未必就咁開到俾你嘅。咁通常你都要再預約醫生，見一見醫生，再講下點解你再需要多啲呢隻藥物。咁如果你係真係長期失眠嘅話，咁我哋都要睇下有咩其他方法可以幫到你啦。第二隻藥物就係 Xanax，Xanax 咧亦都係一個 brand name 嚟嘅，即係個藥物嘅牌子名。嗰隻藥名咧其實就係 Alprazolam。嗱 Alprazolam 咧係一種鎮靜劑啦，亦都係一種安眠藥咁。Alprazolam 喺英國咧唔係一種 NHS 嘅藥物嚟嘅，喺私家先可以開到俾你嘅。NHS 咧就有同一個種類嘅藥物啦，但係就冇 Alprazolam 嘅。咁呢種藥物我哋通常都可以用喺一啲有需要係急性嘅藥物啦，亦都係短時間需要用嘅藥物嚟嘅。咁如果你係真係長期需要食呢啲藥物咧，我哋都建議你去再睇一睇醫生，或者需要睇一睇精神科嘅醫生咧，睇下有咩其他嘅方法或者其他嘅藥物更適合你嘅。如果大家對呢兩隻藥物有更多嘅疑問，或者想同我傾下關於失眠呢個問題嘅話咧，咁你亦都可以喺網上同我預約啦。